歡迎收睇，我哋今日會同大家拍攝 DB01R 啊！我哋今日就會同搭 DB01R 係 MAN-A95啊，係 DB215 UW 6585啊！我都有一部，大概一樣嘅。好啦，事不宜遲，我哋馬上上車。好啦，上車。哇，17.9幾貴下喎。好啦，上啦。各位，好啦，我哋坐咗呢個位啦。啊，校好啲個位先。有啲麻煩先。之前有啲人問我，其實隻狗已經搭咗幾耐啊，所以我就特登帶咗呢樣嘢翻嚟，一個計時器啊！目前因為呢個位有啲反光，所以你係有啲睇唔到嘅，所以我會可以計時啦。等跳咗開車嘅位啦。好啊，同埋唔好意思大家，個車有啲嘈啊。之後又見到部全新嘅 D6 嘅 MAN-A9 11.9米定11.3米唔記得啦。好啦，各位開車啦，所以我哋而家正式開始計啦。我知有啲嘈啦，係咯，嗶嗶嗶。前面有部 MAN 363R， 第262R 就係即係比較特別啦。我今次係去愉景廣場啦，所以去愉景廣場嘅。Taxi, yes, this is taxi. Wow, this is pretty. Wow, so beautiful. So very beautiful. 去愉景廣場巴士總站啊！好啦，事不宜遲，我哋而家過咗34秒啦。Oh my god！ 哇！呢個車真係有啲瘋狂啊！幾貴下㗎，我都要7個幾，成人車費都要15個幾。Taxi, where taxi? Yeah, taxi. 係咯，我哋跳過。好啦，下一站就係愉景灣隧道行政大樓啊！之後我哋就會沿住36號嘅巴士路線去沿住一直行，沿住36號、沿巴36號咁行啦。我哋係唔會停都會城呢啲站嘅，我哋直落愉景灣隧道㗎啦。Discovery Bay。等 Discovery 好似係。Then you escape with doggy. You remember? Discovery 好似係 Discovery 唔係發現咩？咁唔係 Discovery Bay 唔會係發現灣啊嘛嚇？ Yes. 純粹講下笑啫。好啦，而家沿住呢度啦。好啦，呢度其實覺得好荒謬。其實咧，各位觀眾你望到呢度就會知道發生咩事㗎啦。呢度有少少好似隔音屏嗰啲咁嘅物體，其實出邊其實就係青嶼幹線，即係北大嶼山公路嚟嘅。你咁樣就會有啲清楚啲啦。但係我哋係行內路。到時我哋去到嗰度就會經過好多巴士車廠，包括龍運同埋冠忠巴士唔係冠忠大嶼山巴士線係啦，龍運好啦，沿住呢度就直行。同埋下次你又想我拍啲咩路線咧？歡迎可以留言同我講啊！我今次會再喺好啦，沿住呢度直行，然之後咧就去好啦，之後繼續直行啦。去到呢度，車速限制50公里。呢架車應該都有40㗎啦嘛嚇，即係第一次見到架巴士行50都可以40，真係太瘋狂嚟啦！呢個應該係老牌車上嚟嘅。3次過咗3分40。
M 啊，好啦，我有呢個係 DB215啊，我呢部港灣嗰部咧係 DB218啊，一樣車型，即係冇可能都咁都遇到啊，即係巧合啊，巧合啊呢啲叫做。呢叫做巧合，即係叫做巧合。好啦，之後同大家睇下呢個就係我嘅時間表啦。但係佢有啲唔係好清晰，係真實時間係4分鐘零40秒左右啦。好啦，繼續直行。我都唔知我由開始，即係由7號 M 個站開始，去到呢部 DB01R 嗰站嘅為止咧，講咗幾多次，預住呢個繼續直行咧，應該都係100幾次嘅啦。有冇觀眾可以同我講下，我講咗幾多次預住呢個繼續直行呢幾隻字啊？即係呢個其實入邊咧係有36個嘅一個巴士站，係好特別嘅巴士站嘅。但係我唔係記得咩巴士站咩站啦，但係我記得個站係好特別嘅。有觀眾可以同我講呢個咩站嚟嘅？好啦，過咗呢個又見到好多部城巴機場快線。如果呢條片有100個 like， 咁我就會去拍機場 A 車。下晝同大家拍機場 A 車，或者如果你想我再玩下其他喺 Roblox 入邊玩下其他嘅遊戲嘅話咧，歡迎可以同我講下。哇！又嚟部 DB01R， 今次一樣。哇！你呢個城巴機場快線你搞乜鬼啊？搞乜鬼？呢部8019 63819啊！如果改咗，原來喺新路。哇！呢條新路去邊度咧？真係好期待。最憎啊！但係我最憎我真係又期待又憎佢啊！因為咁樣就會令到我哋好逼啊！之後繼續前進，今次唔講直行啦，今次講前進。哇！點解299X？ 點解299X 792M 燉完之後19號都燉，呢部又燉？點解？喂！7號 M 我就好開心嘅拍得，雖然拍咗4集，但係我都幾開心。但係呢部雖然係最偏遠嘅路線，但係又係等到爆炸，搞得鬼啊！以後唔好拍山區路線啦，我拍咗市區路線都唔係大啦。好啦，我而家有3個諗法嘅。第一條我想拍嘅就係 DB03R 愉景廣場去欣路站嘅。第2條就係7號樂富去尖沙咀碼頭嘅。第3條就係1號竹園村去尖沙咀碼頭。我呢3條路線都幾想拍嘅。你哋覺得我下次可以拍邊條好咧？歡迎一定要喺留言度留言俾我聽啊！好啦，呢個9分鐘，經歷咗9分鐘嘅旅程。I don't know. You are saying don't know. 好啦，而家就係愉景灣隧道行政大樓啊！睇嚟我哋見唔到嗰堆啊，因為我搭U22過嚟嘅時候咧，真係見到好多啦。但係可惜啦，我哋轉入去啦。我覺得啲車廠嗰啲全部喺晒前面嘅。可惜我而家轉入去。呢個係喺我世上咧見得最垃圾嘅
嘅隧道轉車站咯，就係呢個。但係呢個對面， No. 呢個都稍為好 Stop 少 by 少。 the 喂， oh, this is stall no. 好啦，20幾費多謝，好夠。好啦，之後呢個先係奇怪嘅站。哇！呢個先係最頹嘅，唔係獅子山隧道嗰個轉車站先最頹。咩叫預警？哇！好多事喎，01A 01P 01R 02A 02R N 02R 03P 03N 08R 哇！呢啲全部未聽過嘅，我聽過 DB 01 DB 01P DB 01R DB 02A DB 02R 即係 DBN 02R DBN 03P DBN 03R DBN 08R 嘅啫。點解佢特登鏟咗個 DB 佢咧？真係奇怪。好啦，繼續等。哦，原來約咗呢部嘢好似過咗好耐咯。我哋而家已經搭咗10分鐘車㗎啦。 Go to mountain. When? 因為頭嗰1分鐘我係攞嚟介紹，所以而家應該真實時間係10分鐘拍咗。而家下一站係。 He is not sleepy. He is so heavy looking. Wow, look at 好似係下層角，因為佢冇寫嘅，佢淨係得報站嘅啫，就係咁樣咯。呢條幾無聊下，就係咁樣咯，就係啦。唉，淨係得咁樣，有得睇好過冇得睇嘅，即係點解你要咁樣咧？即係其實咧個隧道咧，其實我一向都覺得隧道好無聊啦，所以我都會 skip 咗隧道呢段啦。除非有啲特別事情，我先會喺隧道嗰度開鏡。但係點解仲未入隧道㗎？你唔係話愉景灣隧道收費轉車，收費行政大樓站嘅咩？點解個隧道咧？嚇？隧道在哪裡？隧道在哪裡？點解都要等咁？點解能入隧道都要等咁耐？係喎，我點知入隧道啊？因為我估中有個天才嘅能力已經估中咗啦。嚇？唔係嘛？個隧道咁噏得嘅。入啦！我想講咧，成條隧道好似得冇人咯。嗰個白色嗰個位咧，其實就係隧道出口㗎啦，就係可以話全世界全人類史上最短嘅隧道。好啦，出隧道啦。係啊，我唔拍，其實多1分鐘嘅，多2分鐘左右嘅啫，真係。好啦，而家就係聽唔到啦，咩上題啊，哇乜鬼嘢㗎？完全未聽㗎嚇！睇嚟已經要撇除翻啦，因為前面裝個隧道㗎，我就係呢個。我真係蠢到暈低誒！咁真係好我哋喺邊度啊？啥 ？Where's this？ 呢度冇巴士站喎，人係前面先係喎。哦，你想讓走呢個DB03啊？哦，咩路線嚟㗎？C9。好啦，我哋跳啦。好啦，而家咧，其實時間已經過咗，而家時間係13分鐘零48秒左右啦。好啦，而家呢度繼續前進。咁快，下一站。好啦，今次呢個站叫做時風啊！哇，時風，時間風，或者時間的風鳥，或者 what？ 啊，我亂撞下啫，亂玩下啫。好啦，開車啦！哇，真係叫時風啊！Leo Horizon 啊，幾特別啊！其實有冇人可以解釋下俾我聽咧？咩叫 C4啊路線？呢個惠山角。好啦，
角。好啦，跳。好啦，開車啦！因為我哋嘅時間係同拍片嘅時間一樣咯。我哋拍片嘅對面有部 DB02R 10分鐘人哋搭啦，44蚊居民收費44蚊。如果普通我哋遊客嘅收費咧係52蚊啊，真係太貴啦，我都唔想拍啦。好啦，我哋而家拍片嘅時間16分鐘，我哋嘅計時嘅時間係16分鐘都係。Oh my god！好啦，對面有部城巴非專營巴士8229啊。沙灘魚蛋刨冰。喂，而家又有部 C4，而家突然間彈咗個 C9出嚟嘅，搞乜鬼啊？而家16分鐘零23秒。好啦，跳啦！好啦，相隔1秒之後，我哋又開車啦。對面嗰部好似有 C9，喂 C9咩嚟㗎？真係好奇怪。而家仲有個15號同埋1號，15號同埋1號都比較正常。呢個 C9真係太奇怪啦。好啦，之後下一站我連下一站都唔知咩站啊，好冇？因為呢度哇高爾夫球車 DB。我哋而家去咗海燕39號，已經過咗啦。而家到海燕徑唔記得幾多號啦。好啦，而家去到海燕徑13號啊，好奇怪啊啲名啲地。好啦，又係冇人嘅。小心前邊高爾夫球車嚇，呢度又唔係高爾夫球場，點解有高爾夫球車？好啦，可以23號過咗啦。好啦，而家我哋去到愉景廣場頒獎站啦，總共係用咗18分鐘左右啦。而家好啦，我哋再落車再睇一睇時間啦。但係仲未到總站，仲未到愉景廣場巴士咩愉景廣場巴士站啦。好啦，我哋落去衝啊！呢個就進發啦。好啦，對面有部 C4啊，終於見到。哇！我諗過咁細嘅地方都有咁大嘅巴士站。好啦，好啦，帶我啲隨身物品啊，係啊。好啦，愉景灣巴士落車，照走啦。好啦，小心。落車，小心啊！好啦，呢度有啲混亂啊，好啦，俾大家睇下啦，真係，我哋最後係咁呢部啦，我哋最後嘅用時係19分鐘零27秒啊，我哋睇唔到。好啦，我哋呢邊就到㗎啦，記得comment、like 同埋 subscribe，好啦，多謝晒，拜拜。